第一堂，首先解釋下膽量嘅定義。想了解自己夠唔夠膽好簡單，邊個夠膽同佢鬥數？我嚟。炒到啊！咪住，我認輸。你夠膽行出嚟都算好嘢㗎啦。喂，訓練係由淺入深㗎嘛，使唔使一嚟咁高度數先？啱嘅，玩過人。呢度有 GS 宣傳單張一份，邊個夠膽背晒佢？咁多人玩，你想玩背書咁 old school 嘅嘢啊？ Why not 啊？人哋懶係受過高等教育，變客淨係大部死人 iPad， 懶係科學式，認為背聽就係無聊同埋惡。你哋個個都以為出去見客接單帶 iPad 就得，個 Pad 有幾多好處，你哋一樣都唔知。個客唔問，你都唔知自己唔識。如果我哋可以將呢個觀念反轉，咁就得啦。嚟啊！邊個夠膽背咗佢？ iPad 嘅資料啊，我實份咩點啊？我帶住 iPad 資料單啦。若然係咁咧，哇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嗱，學嘢啊呢個時候啦，呢位先生就係擺脱唔到傳統觀念，一冇咗 iPad 就唔識簽單啊，仲話做 MDR 添。